突進，見到陽光隊亦都係一個人冇住個波入到去禁區分翻出嚟嘅時候啦，可惜啊林子圖呢個波咧亦都有少少咧就係大意，哇落到底一個零角度嘅射門，上半場4分37秒就已經係先開紀錄啊！嚟自咧就係陽光嘅12號林子，再次睇翻個慢鏡先。林子圖呢個波咧其實係劏大咗噶，但係喺臨埋底線之下啦，佢亦都係咧就係更作客嘅球迷，陽光嘅球迷咧可能喺數量上邊咧相對少。哎呀，呢個波又係自己嘅一個後防失誤，又係林子圖啊！亦都係咧再一次咧就係把握到對方嘅一個失誤送嘅大禮。我對於林子圖嚟講咧，今日就亦都係即係估都估唔到吓，即係呢一個嘅開局咧，為前傳，喺全部大流，右腳勁射，省中肇慶球員，手球12碼，咁你咁樣舉肯定12碼啦，係啦，係攞手擋咗肇慶球員，攞手擋出咗陽光隊喺禁區裏邊一個勁射，咁禁區裏邊睇下啦，後點嘅射門啊，應該係隊長啊，係啊，冇錯啊，呢度好清晰，冇問題啦，咁呢個判罰就隊長嘅呢個16號。係嘛？你真係幾有道理㗎！呢個時候就大家唔好製造噪音干擾佢啦。嗱，見到陽光嗰邊嘅球迷其實全部靜晒已經，好大壓力嘅，因為一個咁關鍵嘅時間啦。好咁啊，果然係有啲殺手嘅特質啊！好啦，咁啊追翻咗門將捉錯路嘅方向啦。好啦，咁啊，陽光都喺主場係憑借住林子通嘅12碼破門，係1-0領先緊肇慶啊！嚟到一個87分鐘嘅時間啦，係啊，可以話俾到肇慶隊嘅時間唔多啦，留俾肇慶隊嘅時間唔多啦，打擊幾大嘅，係啊，但係呢個波就好清，冇得拗，又冇得拗，真係要拗翻轉頭，又要拗翻上半場，係啊，咁啊手球啊，條數好襟計㗎啦。當然亦都有部分係從廣州隊嗰邊咁樣學翻嚟啦，都會有嘅，都會有嘅。好啦，刮出嚟後點呢邊咧落到嚟機會，哎呀反彈，林子通跟住嘅補射有啦，又係佢啊！關鍵先生，比賽第73分鐘，全場最養眼嗰個林子通為陽光隊扳平比分啊！哇！呢下真係靈機一動，靈光一現，咁樣就出現咗一個唔應該出現嘅失誤，茂名隊一時疏忽，係啦，咁啊扳平之後就真係氣勢如虹啦。呢下，唉，你睇下呢個解圍就炒埋一嚿兩個球員。啱得咁巧啊！林子通冷手執個2000堆，多謝晒都嚟唔切講啦。唉，射咗個波入，可以保持3分鐘。係時候有啲冇。哎呀，又講你完啦！呢次有冇個鏡頭都跟唔切啦？呢次仲有冇得上訴啊？劉坤明啊！到咧江門佢哋後防方面嘅嗰啲嘅空檔嗰啲甩漏位嘅。好啦，呢邊咧周啟健嚟啦，嗱啱先話完你第一冇錯啦，卒之亦都係咧開到齋啊！咁啊呢邊周啟健啦，卒之係幫助球隊啦，亦都係咧就係喺上半場嘅41分鐘首開紀錄1-0啊！再嚟睇翻次慢鏡，咁啊對方解圍省中佢之後咧，周啟健咧就立住球波，係啦控定再射，冇錯啦。佢周啟健就係有咁嘅能力，佢係可以護到波嘅。第一陣再去跟進啦。我睇下呢個罰球咧開咗先，94分鐘噶啦。
好啦，裁判見到咧就大家企定啦，計射響，哇！呢個波攞越高好靚啊！周啟健同呢一個嘅鬱悶咗成場波嘅林子圖，卒之咧亦都係傳咗個靚波俾佢咧，哇！嗱，睇到林子圖咧，其實佢就係個防守方面冇人釘死佢咧，你一個人係防唔住佢嘅。賽事喺呢度咧，亦都恭喜陽光隊。